睇二殿下嘅劍法已經好純熟，應該係復國嘅時候。如果黃英仲未死嘅話，多一個人幫手，我就可以完成復國大業。邊個道行啊？佢喺少林寺大佛修行嘅，仲識得易筋經添啊！而家我武功唯一嘅克成就係少林獨門內功易筋經。大師，你而家有咩打算？而家我都唔知去邊度好。今日又有戲睇啦！你兩個仲有咩本事？使出嚟啊！大師，你係得嘅，濕碎咧！